Hello， 大家好，我係 Alan 啊嗱。今次咧 Alan 就嚟到中山嘅南部片區，即係神灣呢一度啦。嗱，就遠洋繁花里呢一度咧就售樓部嚟嘅。咁啊最近咧就 Alan 咧就有個業主就7號日落咗訂嘅嚇，買咗呢度一個89方嘅單位，即係3房啦嚇，景都好靚嘅嚇。咁咧就今次咧就今日咧就約呢個時間段咧過嚟交埋錢。簽埋約啦，即係網簽埋啦。咁啊 ，Alan 咧就等佢上緊嚟，咁啊全程咧記錄下嚇，咁都會叫翻呢個業主咧同大家分享下佢點解會購買呢一度啊，佢心得係乜嘢嚇，即係一一同大家去分享下。OK， 咁啊呢一度咧其實大家都清楚啦，呢啲環境就我哋繁花里咁啊，呢邊咧就最早嘅1期啦，咁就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如果即係朋友仔咧有諗住係退休養老嘅情況下呢，其實神灣呢一個盤，講真，呢一個環境咁樣嘅空氣，四周圍都係山景嚟講呢，呢個盤一流嘅嚇。跟住呢，最近呢，早排呢開咗個繁花里超市啦嚇。而家佢呢邊嘅政策呢，就係話呢，2萬蚊首期，跟住就係現樓啊，然之後呢，就贈送1萬蚊嘅超市購物卡。加1萬蚊就有個車位產權可以送到俾你嚇，有產權嘅車位 OK。咁啊話不多説，咁我哋而家就等緊個業主噶啦，應該都等多10零分鐘就到噶啦。咁啊首先到售樓部呢，我哋就去交錢，跟住然之後去簽約噶啦。OK， 好。Hello， 大家好嗱，而家就我就喺繁花里呢個位置啦，咁啊同我哋業主啦，曾生就嚟到呢度食嘢，咁啊朝早咧就大約係11點半到呢一度嘅，咁搞晒啲買樓嘅手續、俾錢啊、簽約啊、網簽之類咧，就嚟到呢個時間段咧，大家都好餓啦，係咪啊，曾生嚇？同大家 say 下 hello 先。係 hello。嚇hello。好。曾生嚇，即係就係我哋繁花里遠洋繁花里嘅業主，咁啊呢個咧就係張太曾生嘅 friend 係 ，OK， 咁啊跟住陪住曾生一齊上嚟咁樣睇一睇層樓，睇一睇自己間屋，跟住咧感受下咁買樓喺大陸內地買樓咧係點樣辦個手續，點樣俾錢個流程啊嚇，咁啊搞到而家咁嘅鐘數咧，差唔多兩點鐘啦嚇，咁啊我哋就過嚟到繁花里呢個叫做係道滿堂道滿堂咧就附近嘅其實我相信鏡頭前朋友好多香港街坊識到依間店嘅，就繁花里出嚟少少嚇，大約200-300米咁上下咧就有間呢啲咁樣嘅類似於私房菜嚇，就過嚟呢度食嘢嘅，咁啲嘢咧都簡簡單單簡簡單單嘅，咁啊臨時臨急咁嘅鐘數咧，除咗呢度有得食，其他都可能閂咗市噶啦，因為內地咧係咁樣嘅，曾生，我唔知你清唔清楚，內地啲酒樓係2點之後就閂市噶嘛，佢唔似香港直落啊，佢唔似香港咁直落。2點鐘下午茶好旺啊。係咯，所以我哋呢邊就2點閂市，跟住5點就開市，就一日就做2個飯市咁樣啫。係啦。休息㗎。咁曾生即係點解會揀咗係繁花里啊？咁你可以講一講。麻煩你哋公司帶咗我哋好多地方行啦，帶咗我好多間之中都係。呢度就實際啲啦，經濟啲啦，即係個樓價平價好多咯。咁都算揾到心水好啲啦。自己心水嘅單位係心水單位啦。車位又好啦，係咪？有埋車位，有埋車位係咯，抵啊！係啊，1萬蚊買到個車位。多啲嚟呢間呢度買樓啦。係啊，坐喺度。其實即係你好啊，環境又靚。對於你已經係退咗休㗎啦，係嘛？2個都退晒休㗎啦，係嘛？你冇退休，咁啊你即係感覺呢一度咧係個生活個指數啊，同埋啲空氣環境係咪都 OK 啊？一流啊！一流。習慣咗。坐喺呢度。唔係，即係實話實説啦。習慣咗啊，農村。空氣好好啊，真係㗎。望到農村啊。係啊。望到農村嘅環境啦。即係喺香港過嚟都方便啦。方便。方便下。係啊，由香港坐車嚟坐到門口㗎啦。坐到門口。喺珠海坐到嚟門口，香港有車過嚟。有中港巴士嚟到。OK，咁算係咁啊。咁即係睇翻我哋呢個單位，張生買咗係89方係咪？
係89方，即係3間房咯。係啊，3房嘅。其實你有去睇到係要到明年嘅1月前啦。即係簽約嗰陣時，佢簽約日期寫到係1月嘅。咁1月前。通常咧都會提前1-2個月，可能你今年年底都基本可以通知你收樓㗎啦。咁啊，你個單位我都有去睇過，因為你都係經過我成交㗎嘛嚇。係啊。咁個單位靚唔靚啊？即係靚，方向好好。好啊，朝南係嘛？係啊，陽台式朝南。跟住望出去個景，望出去個景好靚，冇遮冇擋嚇。冇遮冇擋。中唔中意先？中意。最緊要中意買樓，自己一定要中意先。梗係中意啦，唔中意點會落訂啫嗬？咁啊係啊。好嘅好嘅，真係。我哋陣間食完飯咧，我哋再帶你個 friend 阿張太咧，再去翻我哋繁花里現場，上翻我哋54棟，阿張生購買嘅54棟啊，去到54棟，我哋去到19樓，我哋睇再感受下翻阿張生你嘅 friend 嘅屋企係點樣嘅嚇。即係好靚嘅個景。係啊，好啊。即係希望有多啲朋友咁啊，多啲支持下我哋公司啦，支持下阿 Andy 啦，或者 Alan 啦咁樣嚇。中山啊，好方便啊，而家係。係啊。中山好啫。中山可以講下中山。呢個係環境好。哦，即係環境好，俾咪。又有即係超市啊，方便買嘢嗰啲咯。即係樓下有超市，因為最近都開咗間超市嘛，繁花里。係啊，就係咯，最緊要超市方便啊嘛。阿張太應該都有經常嚟中山嗬。成日三團嚟㗎啦。成日三團嚟玩。係啊，嚟中山玩。咁啊，曾生咧，曾生你。周時嚟嘅。佢都跟埋我去㗎。跟埋去。玩㗎係。即係成日大家都已經去咗係退休人士咁冇嘢做，參加團上嚟玩下。佢啲親戚有中山團。我周時都嚟行。哦，你有親戚喺中山嘅。親戚。阿月仔都見嘅，知道啦。可以個咪近少少，因為可能聽唔到。你親戚喺邊度啊？喺南朗啊！哦，南朗，南朗多啲哦。係啊，翠亨啊嗰啲咯。哦，因為點解唔考慮翻嗰邊？嗰邊都有優處啊，都有優點。未啊，未揾到啊，未諗到嗰度。未諗到，即係而家根據翻自己嘅需求。有睇過嗰邊。嚇。嗰個價錢啊，高過呢度咯。啊，高過呢度，始終係買樓，我哋。繁花里啊，平價啲咯。平，我哋買樓始終係睇翻自己荷包，跟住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個環境嚇，再去為呢一個點樣講啊？即係再去揀翻自己中意嘅心水單位，再買單咁樣嗬。係咁樣啦。嚇。係啊。OK，咁我哋就陣間，我哋就而家食嘢。阿曾生係食齋，你食齋嘅，食咗幾年啊？食咗30年咯。30年齋啊！呢個豆腐嚟嘅嚇。咁啊 OK 啦，咁我哋就就暫時講呢度啦。咁我哋就食完嘢之後咧，再去你個單位度再感受下，帶你個 friend 再感受下。睇個單位都再欣賞個單位。係啊，因為阿張睇都逼即係好期待係咪啊？梗啦，佢心水，我哋俾咪近少少。到呢個新水嘅樓盤啊，梗係戥佢開心啦。OK，好，咁我哋就食嘢先啦，嗬，喐快先，好，食嘢先係。心。係好啊，咁得，搞掂晒就好啦。係咯。嚟 ，hello。係你好啊，你哋好，我哋而家去緊參加54棟。係啊，去你屋企啊。19樓。啱啱完成咗交樓咪登記。所有手續係嘛？即係我哋今日就，喂阿曾生都幾順暢下喎。係啊，算係咁啦。係啊，我哋7號落嘅訂係咪啊？跟住今日幾多號啊？係啊。13號。就將啲錢俾晒，跟住簽埋約網簽埋。咁而家咧就曾生就帶埋個 friend 啊張太就去睇睇佢買嗰個單位係點樣嘅。而家就上去參觀。係啊，而家就呢度係園林景觀啦，可以鏡頭俾大家睇睇嘅。應該好多朋友仔都會對繁花里呢一個屋苑係比較認知度係比較高嘅。中唔中意？開唔開心？阿曾生。開心啊！開心啊！搞掂晒，開心噶啦。搞掂晒啊！煮嘢更加開心啊！咁你又等收樓噶啦，你而家就等多幾個月啦。係啊，最後呢批又因為咧而家繁花里咧，之前你7號嗰日同你講，咁都有現樓嘅，有56棟係賣緊嘅現樓，咁你就話唔急住收樓噶嘛，等翻54棟，因為54棟個景係的確係靚好多，開揚好多嘅。等多幾個月先啦，咁。係啦。橫掂唔等住住啊嘛。係啊，得。呢個環境唔錯啊！係啊，我哋一路行緊睇緊。而家呢度就園林，你買個棟就呢棟，你記唔記得？54棟係啊，54。記唔記得？記得嗬。記得呢棟。哦，就呢棟啦嚇。54棟。係啊。19樓。19樓。不過唔好講咩單位啦，費事咁多人知道你屋企。係啊，到時嚟參觀。
啊，靚啊靚啊 OK 嘛？你靚啊！睇下今日嘅天氣，特別咁嘅鐘數啊，4點零鐘。阿張太 O 唔 OK 啊 OK 啊，好啊，幾好㗎環境， ？OK 啊嘛？做得個環境唔錯㗎。環境呢度唔錯。嗱，呢棟都遲啲交樓喎，呢棟。好啊，差唔多啦，咁咪上樓又睇下啦。整埋個咪先。呢度舒唔舒服？舒服啊呢度，真係舒服啊！係啊係啊，真係㗎。風涼水冷㗎。介紹多啲朋友嚟呢度買樓唔錯，一流。多謝你，多謝你哋咁啊。啊，做街坊啊，係啊， OK。啊54、得啦55。好啦，跟住上門口先再影下啦。泳池。啊泳池啊，嗱影埋佢。啊，呢度落嚟係泳池啦，係啊，泳池。可以喺度浸啊。咪泳池咯。有咩啊？有溫泉啊，正喺度。呢度係其中一個泳池，出邊嗰度咧挨近售樓部嗰度仲有一個泳池嘅。係啊，呢度係啊，係啊，所以你話呢啲咁嘅環境幾舒服係嘛？係啊。空氣好唔好啊？好。好啊好啊好啊，好真係。好啊好啊，啲風你睇啲風頭先舒服。有條片都話啲風吹到啊，哇！犀利就係咁啊。係啦，係啊，嗱啊，佢嗰邊太陽曾生就買嘅呢。呢棟係啊，啊，係啊，呢度就係啦，54棟。咁啊等住今年年底咁上下啦就入伙噶啦。係啊。 OK， 我哋上去睇睇。入伙啊！呢度咧就曾生購買嘅單位係啦。啊，翻你驚唔驚喜，開唔開心啦？呢個係你嘅單位係啦，就鋪好咗啦，嚇，鋪高咗係嘛？係啦。而家咧就暫時喺度裝修緊，因為你買嘅係大裝修噶嘛，係嘛？係就咁咯。阿張太，你感受下個景先。呢個 view 你中唔中意？小心啊！嗱呢邊，哦佢西邊喺嗰邊啊，係嗰邊落嚟，嗰邊落啊，幾好喎，靚唔靚？靚啊，靚唔靚？西斜。真係唔錯唔錯唔錯。我可以讓啊！係啊，望落去好舒服啊！哇，你睇，係啊，嗱佢，一流啊！哦佢係啲魚塘嗰啲，怪之你咁中意啦。佢係啲魚塘機器啊。係咯，哦嗰次望到下邊全部係養魚嘅。養魚㗎，咁好咯。係啊係啊，好啊。係啊。呢啲屬於係農田保護區嚟嘅，所以你唔使話擔心日後會拆咗，唔會起樓，唔會起樓。好咯好咯。係啦。係啊，又望到條河。嗰個啊，江啊，好多魚塘喎，真係嗰條唔錯江嚟㗎，嗰喎。條江啊。哎呀，介紹啲朋友嚟先得真係。係咯。呢個屋苑退休養老啊，係啊，真真係係冇得頂㗎。呢個西斜會熱啲啊，真嘅，但係夠啊！呢光。度晾衫咪得咯。啊！呢度西斜都冇得變㗎啦，冇地方冇得變㗎啦。真係唔錯。西斜係熱啲啦，西斜就最緊要出邊啲環境靚啊！你明唔明啊？真係㗎，住得舒服啊嘛。未整好啊，就係呢嗱一個廁所。哦，呢個廚房。哦，呢個哦，呢度咧，係啊。哦，呢個廁所都有窗喎。嗯。有窗。哦，呢個洗手間。係洗手間。嗯。呢個咩房啊？呢個。呢個有洗手間。其中一個客房嚟嘅。房。呢個又係客房。主人房。3個房咯，呢個主人房。哦，主人房。而家主人咪喺度咯。係啊，主人房。係主人喺度咯。哦，我主人房就有自己有一個空間，有洗手間、沖涼房。哇，抵買啊！抵買啊，好啊，抵真係啊！抵買。介紹得好啊，真係。係啊，唔錯唔錯。最後介紹得好啊。係啊係啊，真係啊。呢邊向。阿主仔真係嘅。嗱 OK，咁啊，今集視頻就到呢度啦，咁都好開心啊 ！Alan 啲業主阿曾生，咁啊帶咗個 friend 上嚟睇翻自己單位啦，咁啊翻落到樓下咧又撞埋鄰居啊，都係香港啊，其實大家都識㗎嚇啊！再重溫多一次先嗱，而家繁花里咧係賣緊54棟同埋56棟，咁呢兩棟嘅貨比較多，咁如果大家想收樓時間早啲嘅話，可以揀56棟；如果大家覺得可以等一等，再遲啲收樓嘅話，可以揀54棟。其實兩棟嘅性價比邊一棟高啲呢？ Alan 覺得係54棟會好好多，因為54棟嘅景的確係開揚好多嘅嚇。咁而家呢係有緊低首期政策啦，2萬蚊就可以上到車嚇。跟住呢加1萬蚊就可以送埋個車位俾你，有產權車位啊。跟住呢揾阿 Alan 成交呢，仲可以贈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嚇。咁話不多説，今集視頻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